咁問佢仲驚。而家你影緊㗎？咦問佢個背脊啦又。你問乜嘢？佢唔係過去淨係問嘅啫喎。可能佢個頸好臭啊！耶！因為就喺蘇華帝圍嗰度問完未啊？佢問晒全身喎。你有冇發覺到後邊痕痕地啊，咕喱？有一個花名叫咕喱。咦？跟住佢係咁。做乜鬼啊？咁阿餅你留低喺度啦，好冇？我聽日先翻嚟。係喎，OK 喎。好唔好啊？幾好喎佢。冇事啊 P 喎，直頭佢兩個都。先我哋走啦。好啦，好啊。咁我哋留低喺餅喺度啦，好唔好？好啊好啊。聽日反正我哋都嚟呢頭嘅，我嗰天接翻去咯咁樣。但我諗阿餅可能俾阿 P 阿飯玩殘啊。都係輸㗎，就係餅打下你睇下阿飯幾熟地頭，第一時間就問完未？我想問呢條友。但係老師，係咪好香啊？有陣味嘅。佢係問佢啊。我係問你個頸。阿餅就話你做一攻擊阿飯。呢個